咁今日嘅片就係去白川鄉同埋高山嘅。咁高山咧仲會撈埋第二日行朝市嘅片段。咁點解喺今集之後係去白川鄉而唔係上富山或者去黑部立山？就係因為我哋訂機票嗰陣咧睇到黑部立山係4月15號先至開山嘅啫。咁4月15號嘅時候，我已經返咗大阪㗎啦。咁另外上高地咧開山嘅日子係4月17號，所以咧我哋兩個都冇去到嘅。咁白川鄉同高山咧，其實我哋第2次去㗎啦。咁第1次去嘅時候咧，喺肺炎啱啱完，我哋喺名古屋上去嘅。咁名古屋上去咧揸車要好耐嘅，差唔多3個幾鐘先去到。咁去到嘅時候咧已經晏晝1點啦，所以今次咧就調返轉頭，早少少去，咁變咗多啲時間咧行入邊嘅。走嗰陣咧，記得攞翻走雪櫃啲嘢。我試過幾次咧，唔記得攞，試咗幾支汽水。咁咧，我 friend 中意影車，攞晒 Sony 大3元翻嚟，買埋部新相機。而家咧影新幹線公園，大約咧揸8個字過嚟。呢邊咧有櫻花，隔離咧就新幹線趕嚟啦。睇唔睇到？收費㗎，呢啲位應該。調翻轉頭要收錢啦！我有埋個窿俾你喎。係啊，你話開埋個窿俾你。咁由金澤咧揸個幾鐘喺嗰邊過嚟，咁啊呢度咧就係白川鄉，但係合掌群咧就喺後邊嘅。咁如果喺名古屋嗰邊過嚟咧，呢度就冇 SAPA 嘅，喺好遠嘅一個 SAPA，因為我3年前嚟過噶啦。咁呢個 SA 咧好細嘅啫，咁啊入去睇下，得廁所啫喎。咁呢邊都冇嘢嘅，咁地圖上呃我啦。咁而家氣温咧15度。咁呢個 SAPA 咧唯一壯觀就係4月咧仲有雪山嘅。我上次嚟咧又係12月嚟，咁咧原本有個觀景台嘅喺呢度上面，咁但係咧唔俾入。冬天咧我上次嚟咧就入到嘅，跟住而家咧連呢個主停車場都滿，唔俾泊。咁上網咧我揾咗好幾個停車場嘅，咁而家泊咗第2個停車場，入場咧而家加價到2000 yen 啦。咁啊呢度，咁咧表面睇上面睇落去觀景台就好靚嘅。一入村咧就中毒啦，好現代化嘅。但係呢度咧點解專登過嚟咧？有間餐廳我好中意嘅，一陣間去食。咁咧呢度有個單張，原來咧而家觀景台咧要收錢嘅。呢個觀景台咧以前免費嘅，巴士上去300 yen，跟住咧行斜路翻上去，去翻咧條橋嗰邊。如果你拍到主停車場咧，就喺嗰邊。幾個波踩到你腳都跛啊！有電噶嘛？佢問起冇啦。有電嗰隻好撚正噶喎！哇！全部都係人。我哋23年嚟嗰陣開心啊，冇乜人嘅，任行。野生㗎。中毒咪知咯。貓先會中毒嘅，人唔會中毒㗎。食水先點會唔中毒啊？嗰個食筋球會中毒啫嘛，花唔會中毒㗎。咁咧？你都想試下人哋係咪水？一路有啲櫻花落葉。不過真係好好彩，我仲諗住冇啦，殘枝㗎啦，乜嘢都冇得睇啊！竟然仲有，呢證明呢度唔大雨啊！京都都未落喎，話今年。我成地都係就知啊！我踩到成架車都係，夜啲過咗要揼翻佢出嚟，有冇會發臭？神社，台灣人最中意。
都話都係食翻嗰間牛肉啊嘛。你中意第二間嗰間，睇下使唔使排位先啦。我哋去寫咗張紙睇下幾，唔係睇下多唔多人先。一定多人㗎。如果多人嘅就排隊食咗先啊嘛。你寫低個表，仲行下啊嘛。你睇下幾現代化，即邊啲係屋仔靚，中間嗰啲全部都唔靚。表面上面古色古香，下面呢啲現代化到仆到仆街。嗰次我哋唔係喺嗰邊條橋行過嚟，特別有感覺。嗰邊嗰啲現代冇所謂啊，一行到過嚟橋呢邊。咪整翻個雪糕啊！貓啊，唔係狐狸啊，獵嗰隻狐獴啊，唔知蒙狐定唔知狐獴，我唔記得咗。見唔翻隻鴨唔開心啊！鴨仔跳一定要係鴨個。你睇下，聽到普通話嘅機會高過聽到廣東話嘅機會幾高。大聲講鳩嘢，大聲講鳩嘢，佢哋唔打撚死你。我朋友教我講㗎。咩？有魚啊！魚啊？鯉魚啊？咩你問佢食唔食得咯？呢啲大陸人肺炎啊，真係死咗啲魚冇魚糧，或者停電死咗都煮嚟食㗎。啊，百鳩幾萬一條。呢個犀利呢個。OK 啊，左邊食打卡。一變咗條石路嘅，上次硬下喎，我記得。唔係啊，石路嚟嘅。我仲記得喺度硬下好大風。你揾啲搖到撲街嗰啲行咯，好唔好？慢慢啊。淨係記得天氣不佳啫。嗱，摁啦，我都記得熬下。呢啲橋好難唔熬喎。橋會唔熬嘅咩？有風就熬㗎啦，係咪？哦，都唔係，都係呢日嚟地嚟。哦，彎道超車，係。拎撚死佢啊！一日咁多人行過，玩2年就爛撚咗。整條石嘅喺度啦，嗰邊仲有條啊，嗰邊嗰啲真係鐵嚟㗎。鐵嘅就可能冇咁忙。呢間啊，好似埋到去個睇就知。有位啊，唔俾我哋拍。可能咁啱有位啫。有啲新人睇住門㗎嘛。但係佢放我哋後邊嗰啲車喎，攞咗位先。
好似係嗰間，呢個係廁所嗰間。喺度等。呢個廁所，呢度旅客諮詢中心。咁食煙咧，只限嗰個位嘅啫。咁喺呢個食煙位呢一間咧，上次食牛肉啊超好食，嚟咗日本百幾日咧，差唔多第一二位好食係佢啊。但係隔離咧呢檔細檔嘅檔口仔咧就唔好食啊，中毒。咁咧，千里迢迢專登過嚟到，竟然唔開。我嘅2000停車場要回水啊！睇下邊有餐廳出面。行翻啱啱泊車嗰邊右手邊有間4.9分啊，最高分嘅 Google Map， 食牛肉拉麵或者食牛肉拉麵或者蕎麥麵啊，不過唔知幾多錢，餐牌睇下先。上網好回慢，我1000yen真係 OK 嘅，6個月前牛肉拉麵啱唔啱啊？去食啦！呢間可樂餅，喂，走啊喂！炒皮辣。3歲裡面是6個月。唔好搭順風車。咩啊？隻嘢唔好搭順風車。行下即係轉右。嗰度攞咗位差唔多。佢淨牛肉1000 yen， 隔離烏冬嚟嘅1000 yen 最上係啊。咁啊好細碗嘅，養生嘅枸杞喎，又掂喎 ，OK 嘅喎。但我會去便利店買，唔係我會去依外買個白沙 ，OK 嘅，300 yen有啲貴咯。咁咧原來會有跟我，不過份量再細啲嘅，咁咧加錢係300 yen。咁試下啲湯先。好淡啊，但係又唔係 Skia 平時嗰啲牛汁。啲牛 OK 嘅，幾好。真係牛肉粉。唔係 Skia 嗰啲劣質啊，雪紅牛係真係片肥牛片出嚟嘅，亦即係大嚿肥牛片。個烏冬係腍嗰啲，而且冇乜味。
個烏冬一般，個湯咧都唔係太得，但係啲牛咧幾好食。杏仁豆腐都唔值得嗌，300 yen太貴啦，但係 OK 好食嘅。咁成個餐咧1500 yen，跟住呢個加多300 yen，呢個可以唔使叫1500 yen 嗰個 OK。咁亦都唔需要等太耐，因為佢好多位，同啲人食得好快嘅，咁值得你食。但係如果係嘅咧，都係嗰邊食嗰個燒牛肉正好多，嗰個鄉土料理咧好食太多啦。哇，唔止1、2條喎，仲有條黑色，仲有幾條黑色有大有細喎。咁呢度咧，呢啲庭園仲靚，咁簡而清啊！琴日謙錄完咧，有咩塞晒落去咧，完全唔靚嘅。嗰邊多啲魚啊！係咯。咁易影啊！白色如果正光 OK 啊，你唔係背光還好啦。白得嚟幾靚啊！嗱，呢邊呢啲啊已經係新派啦，冇咁古色古香。埋去睇都好現代啊！梗係要新派啦，個頂唔知每隔幾多年要換㗎。嗰啲歐洲都係咁樣噶，不過歐洲唔出名啫嘛。咁上高咧就有個觀景台，咁啊行上去3個字。嗰次我哋係一開始去開波上去先噶嘛，上面影落嚟嘅好靚嘅。跟住阿台喵仲喺度努力叫喊，我一同你講，台灣人嚟嘅。跟住佢都唔信，佢話點解你知啊？佢話，跟住我話你講嘢點樣，盲嘅都知啦。啊唔係聾嘅都知啊，都唔係盲嘅都知啊。有偷睇國家機密啊！即係一講嗰啲咁嘅美音，一定係台灣人嚟嘅。不過應該打工嘅，佢哋都好犀利嘅。嗰陣啱啱肺炎完23年。係啦。因為嗰陣咧，如果22年嗰陣冇乜旅遊參觀，好多我上網 Google Map 好多去到都係執咗啦，嗰啲地方。巴士喺邊度坐咧？我哋嚟到呢度都未有巴士喎。咩啊？隔離嗰條大街先有啊嘛。算啦。上次我哋俾人攔撚住，叫我哋 U-turn 嗰個位啊。哦。你話去食嘢，人哋叫你 U-turn 嗰個位啊。哦，嗰度面屋嗰個位，後邊有好多人衝入去。你見好多巴士衝入去，唔俾我哋入去嗰度咧。一睇下地圖就知係嗰度啦。大街啱啱入嚟嗰節大街。咁佢大街就咁轉彎就上到去啦嘛。佢賺喎。可能嗰個牽路巴士仔咧，我哋落山嘅啫。應該係。大巴上唔係呢邊上咯。大巴邊度上到啊？如果大巴上嘅話，仲似個頭文字 D 喎。咪配嗰首音樂，跟住嗰個群馬縣嗰個18 U 連灣喺度放手嘅，嬲，唔係嗰個屯門小巴，屯門小巴，你做乜嘢？你想點啊，師傅咁樣？嗰條女喺度嗌咯，瞓着咗。咪係咯，仲刺激過頭文字 D 喎，咁搞法。頭文字 D 都好刺激㗎咯喎。封晒啦！呢路嗰啲位同佢當年早幾年有人影翻出嚟。水渠改封咗啊嘛，封晒啦！啲
紙槍爛嘅呢間。落雪㗎，有雪㗎。都係嗰句，啲紙槍都好難貼。哦，呢度就行翻大家。上次同事你話呢條路結撚晒冰啊，碌撚住落嚟嘅佢話。咁點解唔行嗰邊咧？咩行嗰邊啊？行我哋揸車上嚟嗰條路。嚟啊！哦。啊，唔係嗰搭大巴嚟，唔搭鐵嚟。啊！碌撚住落街。嗱，呢條背心帶好用啊，掛喺心口，一插落去。唉。勁喎！偷25萬Pokemon卡俾人拉咗。嗰個衝入鋪頭搶啊！唔知打爆波拎定搶，唔係交收嚟嘅。Facebook 我見到啊，交收群點都好過打劫銀行得幾萬蚊。2萬都話查個警察查案嘅人工仲多過賊搶嘅。遲係恨判多幾多年啊？理得你把槍真定假嘅？你判多幾多年啫？係咪先？點睇都係打劫卡鋪抵啲而家。冇嗰個物資未定價賣唔到嘅，有咪寫？張酒就10幾萬啦，又易甩手。咪係咯。行慢少少。嗱，又話身體健康，叫我行樓梯，唔係嚇？你而家仲話叫我行慢少少，啱啱仲喺度串我，話你需唔需要行斜路啊？削樓梯都係2、3層頂緊。財多身子弱啊！你啲大三元嘅富翁人士，我啲窮人 iPhone 㗎咋？我嘅曾經擁有20年㗎咯喎，一 DS 5萬幾蚊，不過如果計比例，我貴過你。你5萬幾蚊係唔咪？止5萬幾，機身4萬6千幾，支鏡2000幾，50.4，跟住計埋通脹。跟住有支70-200，兩支啫，我冇買嗰支28、70，6萬幾，嗰陣萬幾蚊人工，當年最低工資。幾蚊買到架車㗎咯喎。咁啊冇，我計過當年 EK 大 EK4 或者 EK9 21萬幾。你講麥當勞人工13個半，而家行慢少少。石財多身子弱，嗱好明顯我而家窮過你啦，我蝕晒啦，你彈咗啊！我 MV 啦蝕咗咁耐，琴晚賣咗出去，計翻啲台積電升翻賺得916蚊，半年0.6%，做定期人工都多過我，俾你唞陣啦。你慢慢行啦，啲石。
咁行到呢個位咧，8分鐘。咁咧，我上次嚟可以使到嚟呢個免費停車場，咁而家咧旺季就封咗。咁咧上面呢間屋仲有一個觀景台嘅，再高啲嘅。不過呢度咧就靚啲，嗰邊力再企高多少少。使唔使收錢啊？而家個展望台好似唔使收錢。唔該啊，上面個餐廳開㗎嘛，個展望台個餐廳開，買餐廳開嘅。因為我以為要買嘢或者先俾錢先入得去。咁呢邊呢個餐廳同埋咧購物中心，咁嗰度咧上面有個觀景台嘅，唔使錢。咁如果你係落雨天或者冬天嚟咧，呢度全部都係水嚟嘅，要小心。咁廁所咧就係呢個。呢邊咧就購物中心，咁下面咧有人幫你影相嘅。咁後面咧仲有啲雪山，咁咧比起夏天、冬天嚟更加靚嘅，有啲雪。隔離咧，如果餐廳買酒飲咧，就可以喺度啦。入邊咧唔俾影相嘅，咁我買咗個手信。
咁上面呢架巴士咧就喺呢個位坐，上車俾錢300 yen。咁我哋行完啦，而家去高山，揸車咧要1個鐘。咁中途咧有2個道之澤嘅，一個高速公路一個。咁嗰個位插入去咧好危險嘅，最危險咧係出翻嚟嗰陣咧，啱啱好喺個隧道口嗰度，咁啊盡可能唔建議入嗰個嘅。跟住咧差唔多去到高山咧，仲有另外一個道石 Roadside Station 道之澤嘅。